嗱，而家就係我哋嘅營地就喺呢一度，跟住原來對面呢度就係 CMB 場。佢話而家冇開，因為疫症問題。佢攞呢啲咁嘅支架做咩咯？個瞭望台啦，呢度執得 OK 嘅。不過遲啲如果露營啊好生意，我諗呢度都繼續做埋呢個露營場地啦，就係咁大。我 plan 一次俾你睇。